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嘅保衛地球大作戰。當然有我呢個同學甲嘅陳燕恒喺度啦，同埋同學月 Peggy 啊，冇錯啊，同學月 Peggy 介紹我哋今日美艷動人嘅老師啦。好啊，佢就係我哋香港嘅假髮之后 Amy Wong。溫老師你好，同學 Joy， 同學 Peggy 你好。我哋香港除咗有呢一個風之後李麗珊之後咧，我哋仲有呢個假髮之後 Amy Wong 喺度嘅。呢個零星好多，梗係啦，係咪啊？你講嗰個好歐啊你嘅，係啊，我出名，係啊，人哋因為我哋香港真係sorry，係啦。咁咧我哋咧嗱，其實咧我就識咗阿 Amy 咧，其實已經係有好長時間㗎啦。我哋即係可以講話識於微時啊。我哋係幼稚園同學開始嚟㗎，係 BB 班開始嘅幼稚園同學。我嗰陣時係點樣識佢嘅咧？咁嗰陣因為你整假髮，真係喎，真係啊！我整假髮，但係唔係我去揾佢啦，係佢邀請我佢嬲你，係啦。但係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當其時佢影一輯相，係咁佢要揾 model 㗎嘛，咁樣咁啊！但係點解揾到我咧？我就交俾阿 Woon 講下啦。因為咧，其實我同學 Joyce 咧個輪廓非常之靚啦。咁咧嗱，其實咧就佢戴咩髮型咧都可以演繹得好好啦。係咁，所以我當時咧就睇中咗咧佢呢個美艷動人嘅輪廓。跟住咧我就自己咧就打下俾佢。你介唔介意做我個 model 啊？咁就係咁樣，我哋開始咗我哋嘅交情。係啊，冇錯。同埋咧，阿行姐好相遇㗎，嗌得佢實幫手㗎，睇得出我幾好相遇㗎。係啊，係啦，加上溫老師又咁好人，係咪先又咁靚女，梗係啦，大家惺惺相惜。係OK。咁但係我又想問翻啊，即係雖然識咗佢咁多年啦嚇，咁但係咧，我真係都冇話好深入去了解到啊！點解當初你會揀呢一個假髮嘅行業嚟做咧？其實咧，因為我有一年啦嚇，我去外國旅行嘅時候咧，我見到外國有個百貨公司咧，有啲櫥窗咧，就好多啲兔仔啊，着咗唔同嘅設計師嘅衫，咁咧就好得意啊！咁咧就演繹得好好啊！佢又襯晒啲袋啊鞋啊咁，咁但係白兔仔咧就冇髮型。咁我再睇翻呢位設計師咧，真正嘅 fashion show 啦。咁其實咧，佢哋都係有髮型嘅演繹嘅。例如咧，A designer 佢係冬菇頭 ，B designer 係馬尾。咁我覺得，咦，其實我要做個 fashion 人，我要連髮型都襯到。咁但係咧，嗱，你記得我哋識嗰個年代咧，好興剪頭髮㗎。你都係剪頭髮㗎嘛？當時好多年係。咁嗰個年代嘅時候，講剪頭髮，我就覺得，咦，咁好難演繹㗎。如果我今晚要去播嘅話，咁會唔會咧？我整一個假髮係譬如頭箍嚟嘅，就攬喺頭髮後面，咁啊即刻可以轉個髮型啦。咁啊去下宴會啊咁。咁尤其是嗰個年代係短髮啦，我覺得更加有呢個市場嘅需要。變咗就係咁樣開始。咁啊幾好喎！喂，你係講啱咁啱嗰輪話興短髮嘅啫。其實你未必唔知自己適唔適合㗎嘛。係。咁你試一試。係啦，你收你自己把長頭髮，笠頂假髮落去，咁你咪冇犧牲到先啦。頭會唔會大咗好多咁樣？嗱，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再揾阿 Joyce 同學啦，點解咧？頭大嘅人咧戴假髮係冇頭細人戴得咁靚嘅，而家 Joyce 嘅面係細嘅，所以細面嘅人咧係會戴得靚嘅。嗱，我又講一個大家都識嘅，係即係成日都戴到我啲假髮好靚嘅啦，咁啊就係 Sammy 啦。聽就問，其實 Sammy 個塊面係細嘅，所以佢戴任何款嘅假髮咧真係好靚。係，我所以講 Peggy 你唔好戴啦嚇。我好貪咩？唔係可以戴嗰度。我驚你戴完之後人話，咦 Peggy 來自星星係咯，佢話外星人係咯咁多嘅，羅斯威爾外星人咁。但係Woon，其實你可唔可以咧，即係同我哋講一講咧假髮？其實假髮係啲乜嘢嘅嘢嚟做得成嘅咧？嗱，其實咧講啊，我哋就講哋識於微時嗰啲假髮開始講起啦嘛。當時咧我就真係只係做假嘅假髮，真係假嘅係假嘅假髮，嗰啲頭髮咧係假嘅，唔係真嘅頭髮嚟嘅。咁其實咧就係纖維絲。咁其實纖維絲係點樣做出嚟咧？其實即係膠，即係膠絲。係。咁啲膠絲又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其實咧就係用啲膠粒去拉絲而成嘅，膠粒拉絲，係啦，好明白。嗱，即係等於我哋整嗰啲即係膠杯一樣膠粒啦。咁然後你會見到咧，喂，我喺街買啲假髮有五顏六色嘅喎，或者有金色啊、啡色嘅喎，咁又係膠，即係點啊？咁即係話我哋要擺色粉落去，咁然後咧就喺做嘅時候咧，譬如我已經決定咗要今次係拉紅色絲，咁啊係啦，或者拉金色絲，咁所以有色粉啦，有膠粒啦，咁亦都係一啲化學嘅物料嚟嘅。咁而家嘅新月耳咧，好多
多時候咧，啲膠絲早期嘅膠絲啊，就係佢哋係唔可以即係受熱嘅。反而我以前邀請你做 model 嗰啲年代咧，嗰啲假髮咧，你都記得就話，喂唔可以好熱風吹啊，係咁教過你㗎嘛。但係而家唔係㗎啦，而家啲假嘅頭髮咧係可以受熱嘅，即係可以你攞個即係直髮夾去夾佢都得嘅，嗰個捲髮棒揦佢都得嘅。哇，好辣喎！當然啦，今日新熱熱咁好嘅嘢，就更加牽涉到多嘅 chemical 啦，係咪？所以先可以有咁嘅功能啦。OK，咁但係呢啲叫做係舊啲嘅年代嗰陣時會用嘅所謂嘅假膠粒拉膠絲嚟到做㗎啦，係啦。OK，好啊，咁我不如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問下阿 Woon 啊，佢仲有冇其他啲嘢咧可以同我哋分享到啊嚇？跟住落嚟呢個時間咧，送翻首歌俾你聽下先啦，就係飛兒樂團嘅 Better Life。大家嚟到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嘅保衛地球大作戰，當然有我呢個同學甲嘅陳彥恒喺度啦，同埋同學月 Peggy 啊，冇錯啊，同學月 Peggy 介紹我哋今日美豔動人嘅老師啦，好啊，佢就係我哋香港嘅假髮之后 Annie Wong， 溫老師你好，同學 Joy， 同學 Peggy 你好。嗱，我哋香港除咗有呢一個風之后李麗珊之後咧，我哋仲有呢個假髮之后 Annie Wong 喺度嘅，呢個領先好多。
梗係啦，係咪啊？你講嗰個好歐啊，你已經係啊，好出名啊！係啊，人哋因為我哋香港真係sorry，係啦。咁咧，我哋咧嗱，其實咧我就識咗阿 Annie 咧，其實已經係有好長時間㗎啦。我哋即係可以講話識於微時㗎。我哋係幼稚園同學開始嚟㗎，係 BB 班開始嘅幼稚園同學。我嗰陣時係點樣識佢嘅咧？咁嗰陣因為你整假髮，真係喎，真係啊！我整假髮，但係唔係我去揾佢啦，係佢邀請我去喎。佢嬲你。係啦，但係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當其時佢影一輯相，係咁佢揾 model 㗎嘛，咁啊，但係點解揾到我咧？我就交俾阿 Woon 講下啦。因為咧，其實我同學 Joyce 咧個輪廓非常之靚啦。咁咧嗱，其實咧就佢戴咩髮型咧都可以演繹得好好啦。係咁，所以我當時咧就睇中咗咧佢一個美豔動人嘅輪廓。然後咧我就自己咧就去打下俾佢。你介唔介意做我個 model 啊？咁就係咁樣，我哋開始咗我哋嘅交情。冇錯。同埋咧，阿紅姐好相遇㗎。嗌得佢實幫手㗎，睇得出我幾好相遇㗎。係啊，睇出啦。加上溫老師又咁好人，係咪先又咁靚女？梗係啦，大家惺惺相惜。係啊 OK。咁但係我又想問翻啊，即係雖然識咗你咁多年啦嚇，咁但係咧，我真係都冇話好深入去了解到啊，點解當初你會揀呢一個假髮嘅行業嚟做咧？其實咧，因為我有一年啦嚇，我去外國旅行嘅時候咧，我見到外國嘅有個百貨公司咧，有啲櫥窗咧，就好多啲兔仔啊，做咗唔同嘅設計師嘅衫。咁咧就好得意啊！咁咧就演繹得好好啊！佢又襯晒啲袋啊鞋啊咁。咁但係我白兔仔咧就冇髮型。咁我再睇翻呢個設計師咧，真正嘅 fashion show 啦。咁其實咧佢哋都係有髮型嘅演繹嘅。譬如咧，A designer 佢係冬菇頭，B designer 係馬尾。咁我覺得，咦，其實我要做個 fashion 人，我要連髮型都襯到。咁但係咧，嗱，你記唔記得我哋識嗰個年代咧，好興剪頭髮㗎？你都係剪頭髮㗎嘛？當時好多年前。咁嗰個年代嘅時候，好興剪頭髮，我就覺得，咦，咁好難演繹㗎。如果我今晚要去播嘅話，咁會唔會咧？我整一個假髮係譬如頭箍嚟嘅，就攬咗頭髮後面，咁啊即刻可以轉咗髮型啦。咁去下宴會啊咁。咁尤其是嗰個年代係短髮啦，我覺得更加有呢個市場嘅需要。變咗就係咁樣開始嘅。咁啊幾好喎！喂，你係講啱咁啱嗰輪話興短髮嘅啫。其實你未必唔知自己適唔適合㗎嘛。係。咁你試一試。係啦，你收起自己把長頭髮，笠頂假髮落去，咁你有冇犧牲到先啦？啲頭會唔會大咗好多咁樣？嗱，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就揾阿 Joyce 同學啦。點解咧？頭大嘅人咧戴假髮係冇頭細嘅人戴得咁靚嘅，而家 Joyce 嘅面係細嘅，所以細面型嘅人咧係會戴得靚啲。嗱，我又講一個大家都識嘅，係即係成日都戴到我啲假髮好靚嘅啦。咁啊就係 Sammy 啦。張秀文，其實 Sammy 個塊面係細嘅，所以佢戴任何款嘅假髮咧都好靚。係。所以講 Peggy 你唔好戴啦嚇。我好貪咩？唔係可以戴嗰度。我驚你戴完之後係人話，咦 Peggy 來自星星係咯，咁啊外星人係咯咁多嘅，羅斯威爾外星人咁。但係Woon，其實你可唔可以咧，即係同我哋講一講咧假髮？其實假髮係啲乜嘢嘅嘢嚟做得成嘅咧？嗱，其實咧講啊，我哋就講哋識於微時嗰啲假髮開始講起啦，好嘛？當時咧我就真係只係做假嘅假髮，真係假嘅假嘅假髮，嗰啲頭髮咧係假嘅，唔係真嘅頭髮嚟嘅。咁其實咧就係纖維絲。咁其實纖維絲係點樣做出嚟咧？其實即係膠，即係膠絲。係。咁啲膠絲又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其實咧就係用啲膠粒去拉絲而成嘅。膠粒拉絲。係啦，我明白。即係做等於我哋整嗰啲即係膠杯一樣膠粒啦。咁然後你會見到咧，喂，我喺街買啲假髮有五顏六色嘅喎，或者有金色啊、啡色嘅喎，咁又係膠，即係點啊？咁即係話我哋要擺色粉落去。咁然後咧就喺做嘅時候咧，譬如我已經決定咗要今次係拉紅色絲，咁啊係啦，或者拉金色絲，咁所以有色粉啦，有膠粒啦，咁亦都係一啲化學嘅物料嚟嘅。咁而家就新月異咧，好多時候咧啲膠絲早期嘅膠絲啊，但係佢哋係唔可以即係受熱嘅。喺連我以前邀請你做 model 嗰啲年代咧，嗰啲假髮咧，你都記得就話，喂，唔可以用熱風吹啊，係咁教過你㗎嘛。冇錯。但係而家唔係㗎啦，而家啲假嘅頭髮咧係可以受熱嘅，即係可以你攞個即係直髮機去夾佢都得嘅。嗰個剪髮棒
辣嘅都得嘅。哇，好辣喎！當然啦，係咯今日生活熱咁好嘅嘢就更加牽涉到多嘅 chemical 啦，係咪？係所以先可以有咁嘅功能啦。 OK，咁但係呢啲叫做係舊啲嘅年代嗰陣時會用嘅所謂嘅即係膠粒拉膠絲嚟到做㗎啦，係啦都冇錯啦 OK，好啊，咁我不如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問下阿 Wan 啊，佢仲有冇其他啲嘢咧可以同我哋分享到啊吓？跟住落嚟呢個時間咧，送翻首歌俾你聽下先啦，就係飛兒樂團嘅 Better Life。同我哋嘅假髮之後 Annie Wan 傾偈啊吓，喂 Annie 啊，其實你係由幾年咩年份開始做假髮㗎？你唔記得我哋幾多年識啦咩？98本來咁，好似係98，冇錯98，嗰陣時係你啱啱開始做冇？啱啱開始做冇錯。咁係咯，就一路做到04年啦，跟住有少少改變啦。係，因為其實98年嗰陣時，我識你嗰陣時咧，就即係都係做啲 artist 多嘅。咁你做啲演唱會啊，咁啊有電影啊，或者有啲拍戲啊等等咁樣啦。咁就直到04年啦，咁啊同樣係有個 artist 揾我，咁啊就係妹姐。咁啊其實唔係04年，03年嗰陣時係。咁佢就因為佢有唔舒服，咁啊需要俾啲假髮佢。咁我就開始留意到，即係原來唔係呢個世界唔係得 artist 需要戴假髮，即係原來有一
班人佢哋真係有實際嘅需要，即係除咗你話男人要改變地中海，原來女士都會有一啲咁嘅困擾，可能係因為有病要接受化療要接受。咁我開始諗啦，如果一個病人成日戴住個即係膠絲做嘅假髮，你幾靚膠絲都好啦，都會焗㗎，係啊，有頭瘡啫嘛，係啦，即係等於你即係我啲鐵齒都會唔舒服㗎嘛。即係你頭先講到話，即係你話如果係俾一啲藝人明星戴，咁佢都係戴嗰一陣嘅時間啫嘛，係㗎啦，戴嗰個演唱會嘅啫，係咪？演出完畢佢就除翻落嚟㗎啦，咁變咗佢哋可以或者啲 dancer 啦，係咪？咁佢完咗個 show，咁佢就唔再戴啦。咁唔同一個日常需要咯，日常需要可能我哋出街飲茶見人啊咁如果成日咁膠，佢都係好辛苦啦。同埋咧早期嘅膠絲假髮咧係好靚嘅，即係你有個感覺一睇就知係假嘅，冇錯啦。咁我覺得即係冇人會希望會咁礙眼㗎嘛，係咪？咁我就開始諗有乜辦法可以俾到啲更加好嘅假髮，啲有需要嘅人士咧。咁首先就係做個真嘅假髮先啦，即係真頭髮做嘅假髮啦。咁起碼望落去，即係你第一件事你就唔會覺得佢係你立立好似膠咁樣嘅，咁咪真啲。第二咧就其實咧佢都舒服啲，冇咁焗。咁我係由咁樣開始咧，喺04年有個轉變。咁你嗱，你個04年嘅轉變就係阿妹姐咧就俾咗呢一個啟發你啦咁樣。咁你話呢啲真嘅假髮，咁你又去邊度揾咧？即係學先，你唔識噶嘛，初頭都係嗱。其實咧，可能你會諗，點解要學啊？咁只不過換咗物料啫嘛，你點解要學咧？咁樣乜嘢嚟咯？其實有唔同就係話，如果我哋買即係玩嗰啲假髮，即係藝人可能跳舞嗰啲假髮，其實我哋明知佢假冇所謂，因為得意啊，係咪先？咁但係如果我俾一個日常需要嘅人用啊，咁梗係希望係冇破綻啦，係咪？要靈感特薄啦，舒適度高啦，係咪？咁我覺得，咦，咁仲有technique喺度嘅，咁technique係唔同嘅做法啦。Peggy 講得好啱，係唔同嘅做法啦。咁我就開始即係去揾去拜師學藝，咁我就咧遠赴荷里活，哇，係犀利啊！咁咧就你學整特技，係假髮，係真嘅假髮，係啦，真嘅假髮。咁你問啊，點樣可以整到咁真啦？又點樣可以令到嗰個佩戴者好舒適啦？或者唔影響佢日常社交？例如可以 keep 住做運動、游水嚇，咁或者就算佢流汗都唔會俾人發覺到而自己又 OK 嘅。好嘢喎，游水喎，係咯，係啊，甚至乎佢可以洗頭都得㗎。我去學睇下點樣做到更加好啦。咁甚至乎我即係去鑽研嗰個歐嗰個做法，咁又由咁樣開始有咗一個唔同嘅方向咯。OK， 嗱，而家講到呢度啦，其實假髮嘅頭髮同真髮嘅假髮咁樣咋？係我知有一段係聰明嘅聽眾聽到過。你覺得分別在於邊度先？除咗大嗰個人舒服啲之外，在你嘅立場嚟講，嗱，除咗我諗手感啦，係咪？咁啊，第二就係嗰個環保性，我覺得，因為咧始終你膠嘅嘢，你都係真係牽涉到係唔可溶解㗎啦。咁亦都製造膠嘅過程都會有毒氣所產生啦，咁對環境破壞啦。咁而家我哋大家都係講緊要提倡環保，咁其實可以有啲頭髮能夠循環再用而做到高質素嘅假髮咧，咁就何樂而不為咧？係啊，冇錯。咁但係真嘅假髮翻嚟，邊度咁多來源俾你咧？可能好多人都會諗，咁梗係去大陸好多村姑啦，係咪？係啊，而家大陸係好發達㗎啦，冇錯，已經冇村姑㗎啦。中國嘅人髮係少㗎啦，比起以前。咁但係世界各地咧，依然仲有好多地方係有人髮嘅售賣嘅。咁啊，人髮嘅售賣咧，嗱，其中一個最大嘅來源地係印度。咁點解係印度咧？其實呢個同佢哋嘅國家嘅宗教有關。咁我哋都知道印度係好多人都係大部分信奉佛教啦。咁佛教徒咧，佢哋都係會講緊一個捐獻啊，或者奉獻俾佢哋嘅寺廟咁樣。冇錯，佢哋就會剪咗啲頭髮落嚟，就送去俾寺廟奉獻。咁因為咧，寺廟收集嘅啲頭髮咧，就可以咧賣出去。例如好似賣俾我呢一類型假髮商人。咁佢哋可以有錢啦，有錢佢哋可以繼續經營佢哋嘅寺廟，或者係派飯俾佢哋需要嘅人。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最大嘅來源嚟。印度，我舊年咧就當即係我成為咗傑青之後咧，都有對社會有啲呼籲嘅。咁就係咧，就係呼籲各界人士啦。如果你嘅頭髮有7寸或以上嘅長度咧，我哋係好歡迎你捐出嚟俾我哋。咁我哋就會點樣做咧？你捐俾我哋嘅頭髮咧，
咁我哋就會將佢做成一個假髮，我哋叫佢做愛心假髮，因為你捐咗出嚟，我哋就出力啦。做成假髮咧，我哋就會送翻去俾社會上有需要嘅人士，特別可能係患癌嘅兒童啦，或者係患癌嘅基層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除咗係提倡環保咧，亦都係提倡呢個愛心嘅散播。佢最好喎。係啦，咁但係捐獻咗7寸嘅頭髮咧，係咪應該好似有啲人係 one length 咁樣 OK 啲啊？要齊啲咯，因為扭碎咧，咁其實入邊有一大段都做唔到。電咗咧，電咗更加差。因為點解咧？我解釋俾你聽。我哋攞啲頭髮翻嚟咧，點樣做呢個愛心假髮咧？我哋係可能係揀啲方法車上去。咁亦都有個複雜啲嘅方法，就係我哋係用人手勾上去。咁勾上去嘅方法咧，其實就等於咧打裂一樣。你打裂咧喺個網穿過個窿打個裂。咁譬如你俾個7寸長嘅頭髮我打完個裂之後咧，我咪變咗得3寸半咯。即係對接嘅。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係用少啲頭髮就大咗做好，完成咗一個假髮。咁就可以慳翻啲啦，慳翻啲嘅方法。咁最大。另外一個方法，有啲人咧就可能會覺得，我想頭髮長啲，可能我唔對接7寸嘅頭髮，我勾完之後打完個裂咧，一邊長一邊短啦。咁可能用到嘅頭髮咧，你見到咧係可能有5寸，咁必須要嘅頭髮量咧就多啲，咁冇就嘥料啲。係。OK，咁即係話最緊要齊啦，唔好碎啦，即係你長得嚟都係要齊嘅。即係我呢啲係 sorry 啦。係不嬲短頭髮，太短啦，係啦，見唔到啦。咁嗱，但係咧，即係話，如果你係見到呢把頭髮長得嚟，又係齊嘅，咁但係咧，佢係經過一啲漂染或者變咧，你都唔收貨噶啦，係咪？其實都可以嘅，但冇咁好咯。因為點解咧？因為最靚嘅頭髮啊，我哋叫佢做處女髮。頭髮真係處女咁犀利，哇！你唔好嚟，你唔好咁心平，聽書。嗱，其實咧，處女髮咧就係講緊咧，唔係嗰個人個頭，即係唔係嗰個人係咪處女？係你個頭髮，處男髮嗰個頭髮嗱，髮質冇錯。咁所謂就係即係完全係pure。乜嘢都未做過，我哋諗多咗，冇做過任何 chemical。哇，咁大個女可能佢30歲人都未做過咁樣嘅。有啲地方係個譬如越南啊、印尼啊，佢哋可能都未係咁中意玩 chemical， 就有機會。我哋都未有呢啲嘢提供到俾佢啦，係咪？咁多奢侈品咯。OK，咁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問下阿 Woon 啊，處女髮同埋非處女髮喺呢個時間咧，就送翻首歌俾大家，就係劉浩龍嘅說明書。凡有老說將你聽到，前面後不可以揮揮兩袖，常亦親的對話挽手，為你慶祝鮮暖清酒，痛哭先停出遊，然而劇一演到將斷破空手，就算早知道劇情，欲與記住還有來年誰來取代我，祈求能溫習過將我真的差錯，來換他好結果，祈求他像我，卻完全勝於我，依照着這地忘記伴你過。
唱的他錯，來換他好結果。有誰人翻嚟我哋第三節嘅保衛地球大雜誌喺度溫馨提示下我哋嘅聽眾啦吓，除咗聽節目之外咧，亦都歡迎你哋多啲上嚟我哋 Facebook 嗰度 like share 同埋留言啦。冇錯㗎，咁啊繼續翻嚟同我哋假髮之後阿烏傾啦，頭先傾到慶合合啊，係啊，處女化，處女化同呢個非處女化，係咁啊處女化咧，頭先就講到就係話咧係哇，可能即係幾廿歲人啊，都未經過漂染啊、電啊，呢個污染過嚇嗰把頭髮咁樣，所以呢就叫處女化。其實都仲有另一個解釋嘅，除咗嗰把頭髮冇經過漂染，就係佢做出嚟嗰個假髮啊，係嚟自一把頭髮。一把即係嗱，譬如咧，say Joyce，你剪咗你個馬尾俾我 ，OK， 你個馬尾我攞嚟做成一個假髮，咁我係好順落咁就攞啲頭髮去勾，我就稱之為順髮。咁但係咧嗱。其他頭髮可能唔係順髮咁係點啊？咁我望落去都係一個假髮噶喎。咁其實就可能係，由 Peggy 嗰度攞兩執，喺我呢度攞兩執，喺 Joy 就攞兩執，夾埋湊夠物料做一個假髮咧，都唔可以叫做 version hair 啦。哦，即係叫雜咗啦嘛。雜咗係啦，因為一個人咧，亦都有一樣嘢解釋，因為佢變咗咧，你東湊一啲西湊一啲咧，會有啲交錯，就頭髮嘅頭同尾咧會變咗交錯，頭髮做出嚟咧就會唔咁順啊，出到嚟嗰個假髮咧咪冇順咁咯，冇順順咧，咁唔靚啊嘛，係咪先？咁你冇順順唔靚，咁點賣咧咁樣？咁又要再做一啲即係其他類嘅嘢。嗱，點解為之 chemical 咧？就其實就等於咧，女士打 Botox 一樣。嗱。女士老咗刨皮，又想變皮光肉滑，咁咪打個 Botox 啦，係咪？咁其實冇順份假髮，又要變皮光肉滑，咁點搞咧？咁就做一個程序叫過酸。真正嘅意思嚟解，洗走佢嘅 critical，即係佢嘅鱗狀表層要洗走。當洗咗咗鱗狀表層咧，佢個頭髮咧好似打磨一樣，就好滑啦。咁變咗咧就冇順份，變咗做滑雪雪。咁你買嘅時候，你覺得都幾靚喎髮質，你會有咁嘅感覺。即係同嗰個無漂染嗰把頭髮一樣咁靚嘅，可以講。係啦，咁樣咁變咗，即係可以視覺上可以叫做一個掩眼法，令到你覺得嗰個頭髮咧係好滑嘅。係咁，但係你買處女髮嘅時候，有樣嘢唔同就係你見到佢滑嘅真係滑嘅。係啊，係啦，佢真係一個青春線牙嚟嘅。係，但係你咧，如果你係買咗一個即係經過做頭先我所講過酸嘅，咁其實佢嗰個滑咧係做人造出嚟嘅。咁可能你會話咁有咩分別啊？係啦，嗱，如果你就咁戴，當然冇分別。冇錯。但係而家我哋講緊嘅就係一個耐用性啦。耐用性就係話，如果你洗多幾次咧，佢就會好似Botox失效一樣，原形不露啦，開始越嚟越鞋，越嚟越鞋。但係處女髮咧就係洗100次都係咁滑。咁點解唔就係講啦？如果啲朋友嘅係真係短暫性需要嘅啫，咁我唔知我假髮咁即係劈喺度嘅啫喎，有冇其他搞錯咧？嗱，就好似一件衫一樣。嗱，你覺得你買一件衫，如果你唔剪爛佢，咁仲有冇用咧？你唔俾人㗎嘛？係咯，你可以分俾人㗎嘛？我都可以㗎，假髮都可以㗎。當然可以。其實我哋咧公司咧亦都有做呢一樣嘢。O K，就係咧我哋除咗頭先我所講收集啲人捐頭夾俾我哋做假髮啊，送俾人啦。咁亦都可能有啲人係因為佢買咗一個假髮之後咧，佢會拎翻嚟俾我哋先。我哋去捐俾有需要人士。O K， 即係譬如好似呢個病人 A 咁樣啦，即係你俾佢用咗呢一個假髮啦，短暫嘅。咁呢個病人 A 可能過咗9個月之後，自己生翻啲頭髮係啦，唔要，咁就俾翻你啦。咁你又再去清潔，再俾下一個病人啦。咁呢個有少少，因為如果佢俾翻我嘅話咧，我會令到咧我即係可能我啲客戶啊，會有個混淆，就我哋買啲頭髮係咪二手㗎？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咁樣做，我係會直接 refer 帶佢去唔同嘅資源中心，可能有公家醫院，可能有私營嘅資源中心，我帶佢去嗰度捐。咁但係咧嗰個中心收集完之後咧，會交翻俾我幫佢清洗同消毒。因為如果我公司幫佢收翻咧，就難免會有人有個錯覺，覺得你係咪有二手貨？係啊，因為真金白銀俾錢買貴嘢啲嘅，有用嗰啲嘅，佢覺得咁我即係買緊二手定一手？係啊，仲要洗一手係一個病人大個，係啦，佢心理障礙咯，所以我帶佢去一啲可以接受捐嘅中心嗰度，咁好好啊，做得非常之好。咁呢個假髮做得非常之環保喎，係咯，係啊，我哋愛惜地球噶嘛，係咯，真係冇諗過，即係我哋唔知啊，以為衫有啲捐啫，冇假髮有啲捐啊嘛，係
咁可以即係服務到一啲係嗰段時間係需要戴假髮嘅病人啊嘛。喺呢個時間咧，我哋又聽翻首歌先啦，就係林宥嘉嘅《口的形狀》啊。难道不用说，我也能听懂你说的话。要开始工作，要去洗了，生活想说。我哋最後一節嘅保衛地球大作戰，係啊，溫老師你好，我想請教下你啦，戴假髮咧，會唔會覺得好假嘅？你專同個街嗰度就最容易即係俾人發現，梗係一係坐巴士啦，係啦，或者飲茶就行過啦，咁啊，你講得好啱，就係個界位啦，因為你會覺得一個真人係有頭皮噶嘛，即係會睇到嗰條頭皮啊，個肉色啊，或者嗰個梳度，有啲實在係個轉啊，有啲條好似幼過一支針啊嗰個界，咁冇可能一個真人係同埋咁整齊嘅，係啦係，咁所以咧就即係其實後來咧都已經係演變同埋改良成為呢個頭皮係好真實嘅，咁但係一個好真實嘅頭皮咧，佢哋係用啲咩物料去做咧咁好多咧就譬如喺台灣啊咁嗰啲假髮咧都會用一種叫做 PU 膠，咁佢喺個 PU 膠上面咧就種咗啲頭髮上去，焗喎會唔會啊？冇錯，膠嘅膠咯焗嘅，咁但係由於咧即係又唔想俾人發現啦，又想穿崩，咁所以啲人就要犧牲下啦，忍受下啦，咁又話 PU 膠喺個界位嗰度，就會假頭皮嘅感覺，咁咪深啲啦，係啦，咁所以個心理上就好啲。咁但係始終個問題就係除咗焗啊，即使你能夠抵受到焗，但係就會對你嘅頭皮有個問題就係可能會形成生痤瘡啊，因為你吸住咗又有汗嘅時候咧，就唔係咁好。咁所以咧，我哋後尾咧亦都諗咗個方法咧，去代替到佢呢個 PU 膠，亦
係亦都有呢個異曲同工之妙。係我哋用絹布，用肉色嘅絹布，去製造咗呢個似皮膚嘅感覺，而且又透氣，而且又夠輕，又疏通，係同埋起碼環保好多先，唔係膠先啊嘛。咁所以就會係舒服啲啦，舒服啲。同埋咧，我會有用即係唔同深淺度嘅即係膚色嘅絹布，因為有啲人頭好白噶嘛，啲人頭好黑，咁要襯翻佢先得嘅。我真係諗唔到絹布嗰種質料可以俾到人哋有種頭皮嘅感覺。你講得非常啱啊！再同學，一層片冇人得㗎，我哋用3層夾埋一齊嘅，咁做佢咁樣重疊佢咧，然後咧再喺入邊勾頭髮，先做到呢個效果嘅。咁個做法真係似我哋真人嘅皮膚啦。咦，咁係咯，表皮啊，咩內真皮啊，內皮啊，好叻啊！而家真係，你呢啲都識啊，係小學學啲嘢。咦，咁但係織落去嘅時間要用咩機器定人手慢慢織落去啊？其實先用人手，咁但係咧都可能咧要我哋入一個焗爐，去令到佢固定咗，唔會走位嘅咁樣。但係起碼唔需要用太多即係化學嘅物品啊。冇錯，好多膠呢一樣嘢先。係。如果清洗嗰方面係咪照樣用翻我哋平時用嘅洗頭水嚟洗咧？其實一個真發燥嘅假髮，冇錯。由於咧即係佢已經係唔係直接喺你個頭就生出嚟噶嘛，咁冇咗頭油啊嘛，冇咗頭油咧佢就唔會立嘅。冇錯。咁唯一個污糟可能就係出邊嘅塵啦。咁其實最容易污糟就係個網啊，接觸到你個頭皮嗰個位置，因為你嗰度真係有少少頭油。嗰個頭油係唔會滲落個假髮嗰啲毛髮度㗎嘛。唔會嘅，即係唔會隨住咁樣滲透落嘅。真係要清洗嘅時候咧，唔需要日日洗，但係你覺得唯獨是個網污糟咧，可以係用呢個酒精去抹個網，去消毒同清潔個網。咁就得㗎啦。咁但係咧，當然你話日日戴住，咁你個頭髮有塵㗎嘛，咁都要洗下佢，但係好輕輕咁養下佢，唔需要太多嘅即係洗髮水。係得唔得咧？梳咗啲塵就冇問題嘅，係可以嘅，係可以嘅，可以乾淨變梳。係啊，可以梳走啲塵嘅呢樣嘢。係啦，咁你洗完之後啦，係咪揾個風筒吹翻乾佢咧？其實咧同新人一樣啦，你成日吹頭髮到你個頭髮都會發生汗啦，咁佢一樣會嘅，可以有一個自然風乾吹嚟做好。如果戴得耐又覺得悶悶地想換下顏色咧，咁我哋自己本身嘅做法咧就唔會話用一啲永久性嘅染膏，因為都係有少少覺得佢唔夠環保啊，需要阿摩尼亞。係啦，我哋變咗就會用海寧草 henna 去做嘅。咁但係海寧草相對嚟講喎，譬如話你染髮用 henna 染髮嘅話咧，洗得多都容易甩晒啲色嘅喎。呢個係事實，所以有時我哋啲客人都會問，點解買咗個假髮翻去咧？我哋洗一次咧，成盆水都係黑色㗎，或者成盆水都係啡色，因為我哋真係用一啲海寧草去染嗰個頭髮翻嚟。天然嘅嘢。因為我哋咧其實做嗰個假髮咧，我哋收集啲頭髮翻嚟，唔一定係黑色或者啡色，我哋係要再染過。咁我用啲天然嘅嘢去染佢，但係咧由於佢呢個假髮啊，呢個 wig 啊，你唔使日日洗佢㗎嘛。冇錯，洗得多，佢咪甩得多咯。洗得少，咁咪甩得少。係，咁如果咁樣講咧，幾環保喎嚇。係啊。只用咗洗頭水啦，跟住洗完之後咧就盡量唔好吹添，咁你真係慳電力啦。你哋講開環保呢樣嘢咧，我要講多少少一個補充啊。其實如果大家要去日本嘅朋友啊，可能發現日本咧好興一啲咧百貨公司咧就賣緊啲叫小髮片。係。咁啲小髮片係做咩嘅咧？其實佢哋可能賣俾一啲銀髮族，因為頭髮白啊條髮，唔想成日去染頭髮，一成染咧都係一種傷害，對自己面對環境。因為佢出少少你就要染，冇錯，小髮你又要染啊嘛。小髮片就好似一個頭夾咁，不過有頭髮嘅髮夾，夾住咗之後有一個條白色嘅界咧，咁亦都好靚。但係嗰個小髮片咧，會唔會又有少少似假嘅頭皮可以見到？因為嗱，嗰個片擺喺頭頂度，咁好容易覺得又係假嘅咯。所以亦都有分好多種網底，我哋都用嗰種絹布嘅網底咯。咁都有嘅，都有嘅，連啲小髮片都有。真啱我用啦。咁好似阿 Peggy 呢啲頭髮咧，唔係齊唔係長噶嘛，即係短同埋碎噶嘛，有咩用係嘛？係啦。嗱，我見到佢咧，我諗到咧，係真係好多善心人咧，即係可能聽到我嘅呼籲咧，就編咗頭髮俾我。咁但係咧，有時可能佢哋都唔識啊，編咗頭髮咧係唔適宜做一個假髮嘅。係啦。咁我又覺得好嘥，唔想嘥咗佢哋一片嘅心機。咁我將你啲短啊點咧？係點樣處理咧？我咧就留意到一樣嘢，有時有啲病友，其實佢都唔中意戴假髮嘅，即係有啲人個人喜好唔中意啊嘛，但係佢又唔想去買上外眼俾人望住佢喎。咁我就幫佢哋諗咗咧，揾呢啲棉質做嘅帽。咁而喺個帽嘅邊咧，就車少少頭髮，望落去好似有頭髮，但係有帽咁，就啱晒 Peggy 啲類型短頭髮俾我咁樣用。少少咧，我真係 touch 錯啦，我真係唔好有啲
你嗰個就係花紅乜咗？我你個髮型咁靚咁好睇嘅啫，好有創意喎！好有 passion，覺得好有熱誠啊！對呢個工作。哇！你呢把頭髮揾啲咩嚟裝住佢哋保存佢好啲啦？嗱，其實咧，我哋即使我哋譬如嗱，你買嘢都係即係都有個 packaging 噶嘛，係咪？我哋呢方面咧都有諗到要即係同環保有關嘅。係。首先我哋其實就會俾人哋一個係一個紙袋嘅，一個盒型嘅紙袋咁樣。咁但係亦都有啲人覺得，哎呀好壓榨，會有咁嘅客人嘅。咁我你俾個類似密實袋嗰類我啦，咁我塞落個手袋度啦咁樣。係。咁密實袋咧都係膠，於是乎我就特別咧去揾廠咧訂製咗用 EVA 物料磨砂軟軟地咁種膠嘅物料，但係佢係環保料，咁係即係相對地係即係歐盟嗰邊認可嘅一個物料，去做咗一種密實袋，去俾佢哋去裝佢哋嘅假髮咯。OK，咁啊相對嚟講個又高咗啦，係咪？因為係咯，因為佢嗰個袋呢個環保袋係會貴啲噶嘛。貴啲，咁但係其實你相對你個地球又襟啲啦，咁都係嘅。咁你講開你話歐洲呢一方面啊，點解我冇聽你講過咧？會去歐洲嗰度攞啲頭髮嚟做假髮咧？頭先我哋可能都係集中咗講印度髮啊，或者係越南啊，或者印尼啊咁。其實咧係有歐洲髮嘅，咁歐洲髮亦都係最貴嘅，因為好翻啊嘛，好靚，好靚，但係有歐洲髮嘅，有歐洲髮嘅 ，OK， 但係可能攞翻嚟個工序就會長咗少少。其實係成本貴咗，係啦，成本會好貴。OK， 喂，我哋今集真係講咗講唔完，但係時間又差唔多，亦都想同大家講唔想講嘅嘢啦。就係因為咧，其實今日保衛地球大作戰咧，就係最後一集嚟㗎啦。好咁我希望你啲聽眾聽完今集就發啦。冇錯，多謝。咁啊，最後一集我哋好咧，請到我好朋友阿 Woon 上嚟同我哋做節目啦。咁啊，我都想同大家講多謝聽眾啦，呢一年幾嚟支持我哋啦，亦都多謝 Peggy 你啦，多謝我啲機會我真。其實我做咗呢個保衛地球大作戰咧，除咗係返工啊鬥人工之外啦，學到好多嘢。其實真係學到好多嘢，我覺得係我畢生難忘嘅一個即係免費教育啊，自己唔使俾錢，仲有得收錢嚟學嘢。咁啊，希望下次再有多啲機會喺呢個空氣之中同大家講多啲環保嘅嘢啦。咁喺呢個時候唔想講都要講sayonara，唔好講，我哋會再見嘅，我送翻首哥哥張國榮嘅少女心事啊，唔係女啦，阿 Woon 啊結咗婚中女啦，我係中性女嚟嘅，因為我未結婚，咁我點啊？我中間喎，你唔上唔落。好啦，下次希望第一時間仲同大家見面。OK，拜拜。